好啦，寶哥，今日又做啲咩？今日介紹西芹炒鮮鮑魚。首先我哋介紹嗰啲啲鮮鮑魚呢度約摸斤零到啦。係咁啊，西芹、係海椒、係鮮冬菇、薑、係韭黃、蒜頭乾葱。呢啲係咩鮑魚啊？普通大連鮑鮑魚，普通嘅大連鮑。普通嘅大連鮑。不過呢個好大隻，見嗰啲大背一斤四五隻。一斤4、5隻呢啲。係啦，呢啲。我俾你喐嘅。唔好亂篤啊！一間有黃標喎。咁大鑊？好，我哋洗咗佢先。我哋揾啲生粉散佢先。好啊。又黃標？唔會話嘛？點知？咁變態，整個鮑魚又話黃標？鮑魚應該唔會。我哋散佢先。好，嗰係照舊。係啦，照舊。散我個鮑魚刷。擦一擦佢。呢個係要切薄片嘅係嘛？切片，跟住撬一撬啊。OK。內臟就唔要啦。內臟唔要。呢個位置呢度輕輕揾把刀咁樣插落去，好似成個腸嗰啲嘢出嚟嗱咁樣。有把鉸剪。如果搞唔掂嘅就叫市場幫你去整啦。係啦，冇錯。如果你唔想劏嘅，不過有啲未必幫你咁樣做。會幫嘅，通常都好多都幫嘅。係咩？佢幫你劏開。係咯，攞出嚟咁樣。攞出嚟咯，咁樣。要拆翻嗰啲邊係嘛？係啦，擦一擦佢。哦，走佬啲。上次阿寶哥啦做嗰個胡椒冰浸鮑魚啦，係勁好食嘅，大家啦都可以試下。真係我食咁多個菜啦，個胡椒冰浸鮑魚啦係最好食嘅一個。大家啦不妨都睇下，到時片面我擺翻條 link 喺度啦。你中意嘅話去望下，嗰個真係好食嘅。係麻煩啲咯，要提前一日做準備咯。嗱，洗乾淨之後咧，我哋片咗佢。好因為嗰啲係大隻啲嘅，你可以咁樣片喺呢度枕位呢度咁樣慢慢片落嚟。係啦，冇錯啦，咁樣你可以片2塊都得，隻鴛鴦。你係成塊咁樣嘅。係啦，冇錯。鴛鴦咁樣，跟住再拉過嚟。咁你屋企食咧，唔需要片到咩咯？片到點樣講啊？咁薄。咁薄啦，嗱咁樣得啦，2塊。刀嘴向下，刀嘴咁樣向下，咁樣呢度第2塊，呢度鮑魚過呢度裙邊嗰度再拉一刀，咁咪好好睇啊！如果咁樣咧，咁大隻呢啲鮑魚咧，咁樣起咧，屋企請客咧都好大體噶啦，係啊，係嘛？刨咗佢先，呢啲唔好咁講啊，呢啲收一收佢先，我哋通常咁樣收一收佢咯。咁又冇咁老啦。唔係，呢個皮唔食得噶嘛？呢隻唔係水果西芹啊嘛？係嘅咩？係啊，水果西芹嗰啲可以連皮都食得。平時我煮西餐我都係直接落埋嚟嘅喎。係咩？係啊。你咁大棵喎？係啊，我就咁切一粒粒咁樣嚟攞去煮咯。係咩？我唔知要刨喎。呢隻大棵西芹嘅喎。係啊。不過你煮到個蓉啊冇所謂嘅。係煮到佢好淋晒咯。係啦，煮到淋晒，不過都有少少筋咯。刨完之後你咪撕咯。咁樣。係，佢會睇到嘅，即係你會睇到咧，呢度有一條呢啦嗱。係啊。咁你咪做佢咯，拍斷佢，扯落嚟，咁樣。我以為刨完唔使搣嘅添。唔係，刨完之後先搣，咁樣，係嘛？好似彈吉他咁啊喂。係啊。唔係吉他，嗰個唔係吉他嚟嘛？吉他又係咁啫，定係你想話咩古箏嗰啲啊？中意咁樣一開二啦，當你如果你甚至乎咧咁樣唔想嘥嘢嘅，就咁切都得。咁樣係咪先？有啲人咧最中意改啲菱角形噶嘛，咁樣嘛。咁樣靚仔啲。咁樣即係咁咪嘥啲嘢咯，咁樣咯，咁樣係嘛？鮮冬菇我哋加啲落去啦係。呢度切一切佢。係咯，我見你成日都剁碎佢嘅。剁碎啲容易沖味咯，係嘛？你唔剁都冇所謂㗎。我反而好少剁碎，因為次剁碎啦，一煮嘅時候唔小心。好容易燶係嘛？係啦，
哦，咁啊係，有啲人就咁講，大細嚿都冇乜所謂啦，係嘛？ OK，俾少少葱佢，葱咧啊咁樣啊，我哋首先撈咗啲鮑魚先啊，少少鹽，咁啊糖俾多少少啊咁多啦，好啦嚇，蠔油、胡椒粉少少，生粉少少，生粉，蠔油有冇一咁多度啦？啊，魚露少少，魚露咁多度，係啦。咁啊，胡椒粉咧一樣啦，胡椒粉、麻油，好，麻油你可以兩湯匙仔到啦，生粉少少，開咗水之後咧，開咗水去嚇1比1，啊，唔係啊，兩匙羹仔到咧，係啊，攪勻佢先，咁啊轉頭先用。 OK，跟住我哋灼一灼佢先，即係灼一灼嗰啲鮮冬菇先。啊，鮮冬菇嗰時咧，你可以落少少鹽都得嘅，少少鹽。而家係底味，少少糖，我哋倒起佢先嚇。好，嚇，係輕輕你揾啲油泡一泡佢，多少少，唔使咁多噶啦，油溫差唔多，羊膜差唔多5-6成都得噶啦。 OK，即係揾啲筷子你篤篤佢咁樣講，嚇，佢有少少輕輕你有少少泡就得噶，啊，輕輕你拉就得噶啦，因為本身呢度有少少底味啊嘛。嗱，依家落啦嚇，嗱，睇你到，嗱，你見佢攣就得噶啦，跟住熄火，嗱，明唔明？咁啊 OK 咯喎，起咯喎。OK，聞到，嚟，係啊，你等陣先。好，嗱，一炒咗呢啲先，爆香嘅呢啲先啊，跟住差唔多時啊，落埋呢啲都得。好，隨即我哋落埋啲西芹。大火炒，係啊，就咁生炒。跟住咧，鑊猛嗰頭咧，你就生細少少。跟住可以賺少少水，係啊，好落埋啲北菇，唔係落埋啲鮮冬菇嚇，攞少少鹽落去，係啦，跟住落少少糖，係啦，係啦。但係你見佢有少少水咧，你又開大少少火啦。 OK，係啦，要佢乾身，係啦，乾身。水係冬菇鮮冬菇嗰度出嘅，唔係佢西芹都會飆少少，鮮冬菇都會嘅。啊，係啦。跟住咧，你呢個中途咧，你可以落少少魚露，即係西芹嗰度啊，西芹嗰度係啊，落少少魚露，落幾多度？少啫，唔使太多，因為你本身已經落咗啦嘛。啊，係啦，跟住你生少少火，咁你咪自己有時咧試下佢咯，即係試下啲西芹咯，係啊，睇下個西芹個味道夠唔即係有幾多成度咯。OK 嘛？硬少少，不過唔緊要啊。你一間你落鮑魚嗰時仲有啊嘛？係啦，啊，一落埋落去，啊，落埋啲鮑魚，啊，跟住開大啲火，啊，跟住攪勻呢啲芡，呢兜芡咧攪勻佢，啊，跟住落埋落去，而家落啦嚇，慢慢落，開大啲火，一路咁樣落，啊，係啦，落晒為止，係啦，跟住咧，你落啲韭黃落去。好，係啦，
最尾嗰時咧，你蘸啲麻油，咁樣一圈，係啦，一圈，咁咪逼乾佢，咁咪得噶啦。誒，過嚟我啊，係啦，咁樣 OK 噶啦。嚇，咁你依家隨即自己試下味啱嘛？啱就啱啊，啱就如果啱味咧，你咪起咯。好，你試下，誒，對，你試下先。好好，有啲包，哇，係啊，係啊。OK，係嘛？冇問題。夠先味咯。即係你，如果你中意咧西芹濃味啲，你一炒嗰時咧，你咪俾多少少鹽咯。咁樣好食過清蒸好多。啊！我哋今日嘅介紹係西芹炒鮮鮑魚。